見唔見到出邊嗰啲人嘅戴嗰啲帽啊？似唔似嗰啲戰爭時代嗰啲戲啊？就係戴嗰啲帽。出邊嗰啲人口就講話係乜嘢，呢個地方衰人，佢哋側邊嗰啲人又做衰人行為。香港咁乾淨，環境冇蚊嘅，何來無端端一個住宅裏面點解會有7、8個蚊呢？全部傳入中心一座嗰度，而且嗰個時候呢，仲爆發咗個廣東嗰啲咩症話，嗰啲蚊仔嘅症，咬完之後呢就出現關節炎，邊仲要啊？咁乜殺我嘅？